我哋走過大街小巷，好香喎！煙肉咧一啲都唔交流攤，幾大塊，5匹一件壽司嗰啲咧，唔知你敢唔敢食咧？低風險少少，高風險裏邊嘅低風險啦。哇，都幾多料喎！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肉餅，肉餅好難形容啊！大家要過嚟試下先知。哇，但係好勁，好靚喎景，大家睇下。都係一個幾個標誌性喺曼谷啊，或者 Thonburi landmark 嚟嘅。大家好，歡迎收睇 MyKayLab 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呢一集咧，想同大家咧搭下船仔啦。咁啊啱啱就喺薩凡達線嘅 BTS 站落嚟啦，咁就嚟到呢一個嘅碼頭啦，就買咗一個黃色旗仔嘅飛啦。今次咧想同大家咧再去多一次呢個宏能 market 嘅。咁我記得早幾年前都去過一次嘅，咁但係嗰次咧就冇話去得好深入或者去咗其他地方嘅。咁今次咧想同大家去再睇多一次宏能 market 啦。咁同埋咧，因為今日天氣真係好好，上次就好熱嘅。今日咧熱，但係仲有啲風嘅，所以就 perfect。好，架船應該差唔多到啦，我哋一陣就上船去宏能 market 啦。Please stand by at the exit. โปรดใช้ความระมัดระวังขณะก้าวออกจากเรือ 好開心啊！又翻到嚟宏能 market 呢一度啦，啱啱咧就喺 Phra Nath 嘅呢個站嗰度落啦，咁就大概用咗我冇記錯係大概唔超過半個鐘嘅船程嘅，應該4個字到就到㗎啦。咁今日天氣好好啦，我要讚多一次個天氣啦，好有風啦，唔係好似上次咁啦。嚟到呢度咧，第一樣嘢我發覺唔同咗咧，就係有咗一間 1 to 2嘅 coffee shop 啦。之前嚟嘅時候係冇嘅。咁咧，今日留咗圖咧，就準備去嘆今日嘅美食。咁想講多少少宏能咧，以前就係拉瑪一世嘅時候就係一個後宮嚟嘅，即係個王子嘅宮殿嚟嘅。咁之後去到拉瑪五世就轉咗做一個醫療嘅中心啦，即係而家大家好熟悉嘅 Sirirat Hospital 咧，就係其實喺呢一度噶啦。咁好多泰國人嚟買藥啊，睇醫生咧都會去 Sirirat Hospital 嘅。我哋走過大街小巷，好咁啊，行咗呢條，哇，好多嘢食喎，好肚餓。呢間分店咧上次冇嚟到，不過佢哋係同一個 brand 嚟嘅，呢個係第2間分店。咁我上次咧就嗌咗，我冇記錯係提子包嘅，呢次咧就嗌一個鹹嘅 bacon 啊 bacon 嘅包啦。哇！頭先咧姐拎落手俾我嘅時候咧就好暖粒粒嘅，即係都熱辣辣嘅，唔係暖粒粒係熱辣辣添嚟㗎，好香啦！試下先。咁我嚟下咁個爛到係好香喎。佢啲煙肉咧一啲都唔交流攤，幾大塊，包得好鬆軟，好好味。我上次同今次嚟咧有一個感覺好相似嘅，就係佢好似香港一啲嘅離島嘅地方，唔知大家覺得係似邊一度咧？咁咧呢度嘅Mecca啦，我哋話即係賣嘢食嘅姐姐啦，或者阿哥哥仔啦，都係好鄰居 feel 嘅，即係大家都識大家啊，跟住買嘢可以唱歌咁樣樣。行下咧，見到呢個大家都應該都好 familiar， 就係有時街邊咧5匹一件壽司嗰啲咧，唔知你敢唔敢食咧？等我試下先，試下一件。嗱，佢呢一度咧同街邊嗰啲咧好啲嘅，即係有個叫做有個架咁樣裝住咯，同埋涼啲咯呢個地方。但係唔知大家敢唔敢食？啊，好有勇氣啊！呢個要，我相信香港朋友仔係唔敢食嘅。但係記得嚟得呢度，其實我聽到好多朋友仔咧，以前細個咧都係成日食呢啲壽司嘅5匹啊，因為平嘛，5匹10匹咁樣一件。我哋就試下低風險少少，高風險裏邊嘅低風險啦。好，跟住揀個極低風險嘅，試下先。好，完。點嚟啊？好，唔好緊張先，我哋試去呢個 wasabi。揀咗咧3個壽司，一個就係加州卷啦、普通壽司同埋蟹柳壽司嘅。咁因為咧一陣間仲要好多嘢食，所以咧我就喺個高風險裏邊咧，就揾一啲高風險裏邊嘅低風險試下先。好，試下呢個手卷先。嗱，講真啦，佢同出邊嗰啲壽司店係冇得比㗎啦，佢啲飯係硬啲㗎啦。但係咧，我又好 surprise 咧，佢又夠凍嘅喎啲壽司。可能佢同出邊即係街邊嗰啲真係唔同啦。佢擺落個架度，跟住個架咧上面有啲冷風咁吹住。先買蟹柳先，蟹柳應該冇事嘅，低風險。我想讚一讚 wasabi，都幾辣得幾好嘅。
今次第二次嚟運能咧，我發覺咧多咗一啲比較靚仔啲嘅店嘅，即係靚仔意思係裝修比較現代化啲啦，有冷氣啦，同埋多咗啲 indoor 嘅位置咁樣樣咯。我而家咧就行到去呢個嘅運能 market 後面啦，咁有一條天橋咁樣過去對面嘅。咁咧其實一間店咧食麵好出名嘅，仲要係冬蔭麵，不過佢做嘅手法有啲特別，想帶大家睇下。嚟到呢一度咁 local 啦，梗係要自己填翻 order 啦。呢度出名咧就係冬蔭麵啊，冬蔭湯麵。咁佢有 milky 冬蔭同埋呢個嘅清湯冬蔭嘅選擇。咁我試下啱 ，OK。咁呢一度咧又俾你睇，大家可以 Google 翻譯一下，就係話如果你唔想加咪噬啊嚇，咁有花生啦，有呢個嘅蒜蓉啦，有呢一個嘅血啦，豬血啦。豬肝啦、蝦乾啦、小辣椒啦，或者咧唔擺辣椒都得嘅，係啦。咁呢度，但係唔係相反，唔好諗咁多。好嘅，好啊。咁咧呢一度嘅冬蔭麵嘅煮法咧，其實就佢哋叫做古法煮法嘅，因為已經係好耐歷史。你見到頭先我有影到咧有個甕啊，嗱我哋寫啦廣東話不力添，有個甕擺晒啲麵落去煮咧，佢就係用呢個方法令到啲麵咧食落去咧好食啲咁樣嘅。好，我哋睇下有咩先。哇，都幾多料嘅喎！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肉餅，肉餅脆脆，跟住呢個豬肉片，跟住豬肉丸，啲麵都幾多。哇！我試下個湯先。嗱，呢個湯咧就冇大家一煲煲嗰啲冬蔭功嘅湯嗰啲咁嘅，但係佢個色咧都係偏奶油色咁樣嘅。睇下先，又唔係話好辣喎，又唔係好辣喎，同埋咧冬蔭湯咧係有清甜嘅味道添喎，好特別喎呢個，哇，好難形容啊！大家要過嚟試下先知。佢啲麵唔係爽口，唔係過腍，係啱啱好適中嘅。你食落去咧好入口啊，同埋個湯好好飲啊，一啲都唔油。咁呢個脆咧可以額外再加嘅。啱啱咧哥哥仔咧就話：你咁樣整落去啲冬蔭湯度咧都好好味㗎。真係好味，好似我哋咧打邊爐咧浸響鈴浸3秒嗰啲 feel 啊！呢個就係頭先我提及到嘅士力拉 Hospital 啦。頭先我食過間麵店咧就係呢一度啦，咁啊對面就係士力拉 Hospital。咁士力拉 Hospital 咧其實可以算為係泰國曼谷嘅第一嘅醫學院加呢個醫院啦。咁因為咧好多嘅特別係皇室成員啦，有啲嘅朋友仔如果去士力拉 Hospital 咧，都幾着數，因為佢有好多好 advanced 嘅醫學儀器啦。咁同埋咧，佢附近有好多藥店咧，其實咩藥都可以買到，而且個價錢都係幾平下嘅，係啦。咁咧，我泰國朋友仔咧去買藥嘅時候都會嚟呢一度去買藥嘅。咁個士力拉 Hospital 隔離咧，呢條街咧就好多藥店嘅，特別呢間啦，之前有行過，但好似冇帶我入嚟睇喎。入去帶你哋睇下先。哇！真係好大。咁呢個有好處咯，佢見到頭先有 pharmacist 有藥劑師喺度，全部都係有牌嘅 license 嘅。呢度真係好大。運能呢個市場咧，其實咧好多入口同埋出口嘅。咁所以咧頭先你見到我由碼頭入嚟啦，去到而家去士力拉 Hospital 呢個入口入咧都得嘅。所以大家有時不過都要小心蕩失路，因為都幾大下呢度。咁啊，除咗買嘢食啦，咁有衫賣嘅。咁呢一個 area 咧，其實都好有歷史㗎啦。我聽啲 local 朋友講。哇！40匹嘅衫，好耐冇見過啦。60匹、40匹，哇！開始覺得熱啦，太陽出來了啦。如果大家咧覺得好熱咧，想喺呢間室內嘅咖啡店裏邊舒舒服服地飲杯咖啡、嘆冷氣，又食件 cake 嘅話咧，就可以嚟依間咖啡啦。因為我覺得依間係新開應該，因為上次冇見過。哇！但好勁，好靚喎景，大家睇下。哇！又可以入埋水，哇！終於坐咗一個好夠冷氣嘅 coffee shop 啦。咁我想講後面嘅景咧，頭先行入嚟嘅時候咧，大家都見到係好靚仔嘅，因為佢依間係間少少嘅酒店
轄下嘅一間咖啡嚟嘅。咁喺呢度消費咧，其實都唔貴，因為譬如大家見到咧，我嗌咗呢一個嘅Biscoff 嘅 cheesecake 啦，同埋一杯凍嘅 Americano 啦，就係150G嘅，因為佢有 couple set 咁樣，咁都算做幾抵嘅，我覺得係啦。好，試下先，好食喎，即係唔好話呢個地方咁有歷史價值咧，佢呢度都有啲museum可以睇下嘅。咁佢有兩個啦，咁一個咧就係真係古蹟嘅 museum啦，一個咧就係醫學 museum。不過咧今日就唔係幾有膽量去睇個醫學 museum 住嘅，可能留翻下次。因為如果大家上網睇到咧，曼谷有個好出名嘅博物館咧，就係睇啲死屍啊、遺體啊、organs 啊咁樣嘅。咁嗰個喺第二邊，呢個就正常少少嘅。想同大家講咧，入到嚟呢度咧，你會見到一個好似火車咁嘅嘢。冇錯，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landmark 嚟嘅。以前呢一度咧，以前就係 Thonburi 嘅最後一個站。咁所以如果你去第二個省份咧，你上呢個車就啱㗎啦，因為佢係總站嚟嘅。咁就去唔同嘅省啦。咁當然而家冇咗啦，呢個車站大家見到前面就已經係河嚟咁，所以都係一個幾有標誌性喺曼谷啊或者 Thonburi landmark 嚟嘅。佢呢度咧 total 有3個博物館啦，咁一個就係頭先我講，可能你都會驚嘅解剖博物館啦。咁如果你淨係去一個嘅話咧，就100G嘅啫入場費。如果唔係嘅，你想去第3個咧，就300G咁樣。我好中意呢度嘅室內設計，個間隔，因為成個火車站咁樣，哇！一定要嚟睇下咋。我想同大家坦誠嘅嘢，我以前係讀文科嘅，所以呢個唔係我專長，但係好犀利。以前嘅人都好犀利，哇！都聽到心跳嘅喎。哇！第2層呢一度唔簡單，我頭先以為係咪嗰啲樣板器官樣板，又唔係，因為我記得我冇入解剖博物館嘅，全部都係藥材嚟呢度，好整齊，好靚仔。以前嘅泰國人，我覺得都幾 advanced 喎，即係研究醫學方面啦，無論係頭先做嘅外科手術啦，同埋藥材藥劑呢一方面，其實都係可以用好多時間，因為都要有少少行路嘅旅程喺度嘅，成件事好大。我以為係一個 building 嘅 museum，原來就唔係嘅，都幾個 building 嘅。哇，好大啊隻船！聽說呢一隻船係喺佢哋起 Siloam Hospital 之前，即係掘地嘅時候挖到上嚟嘅。應該係so far最大嘅古代木船，24尺啦，我見到。佢呢度有講咧，以前嘅木船係大概點樣？都幾特別喎！中意船嘅法師又可以過嚟睇下。其實有少少似我哋而家咧搭去秀蘭特線啦，或者去 Icon 西岸嗰啲船仔，有啲似啊，有啲酒店嗰啲船都好似咁樣嘅。今日好開心同大家再嚟多一次宏能呢一度啦，我覺得有啲嘢係唔同咗啦。好似我之前同大家講，如果大家有時候譬如天氣冇咁熱嘅時候咧，或者熱都可以過嚟嘅，因為我覺得佢多咗啲冷氣嘅地方，咁可以過嚟掃下街啊，同埋咧過嚟呢個廟先唔去睇嘅。我第一次嚟呢個廟先，講真住咗咁耐，我發覺點解有時睇啲朋友仔覺得泰國嘅醫美或醫學技術都有翻咁上下咧？睇完呢個廟先，你就知道其實原來古時即係皇室或者有好多嘅人去 support 呢樣嘢，令到泰國今時今日醫學咧係唔會輸蝕俾其他國家嘅。咁同埋有好多歷史嘅嘢啦，大家可以過嚟睇下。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好慢慢咁樣睇啦，我諗大概1個鐘至1個半鐘左右嘅。再睇埋個解剖博物館咧，都要多啲時間。所以大家如果嚟嘅時候咧，可能預半日嘅時間咧就差唔多噶啦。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嘅，特別係對啲理科嘅人咧、朋友仔咧過嚟睇咧，真係冇問題。我自己文科睇我都覺得幾有趣嘅，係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最近都嚟過宏能或者將會嚟宏能嘅話咧，都可以喺留言欄話俾我聽㗎。大家唔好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撳下鐘仔啊！拜拜。